哇！大金庫啊，好大條金庫啊！老點嘅個風向西邊走，東邊係出太陽嘅，好好天啊，好細好細。今晚兩個，係望下呢度，兩個，落水，睇下咩揾啲咩食翻嚟先。有咩好嘢？翻嚟啦，好大魚啊！哦，有咩啊？仲有啊，有兩條3蚊啊，有條細嘅，4隻蟹，我啲魚垃雜。睇下另外呢條有先。哇！大金庫啊，好大條金庫啊！好正，係咁多，簡單又一餐啦。收埋啲蟹鉗喺個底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